你諗嘅。哇！なんやろ10年啊，我8年前創業，咁所以10年前好刺激咯，即係真係揸兜又揸過啊，點講咧？總之好高低起伏不定。即係好似過山車咁。 exciting。快咯，好眼瞓啊！上に上がる技術もそうやし、人間としてももっと上を目指せるように。點樣形容之前嗰10年？簡單實際嘅。 challenging 愉快咧？我諗呢10年嚟都係一個好忙嘅10年啦，即係大部分時間都係冇停落嚟，不斷做呢樣做嗰樣。佢係好感恩咯，因為有好多好好嘅機會，遇到好多人喺身邊幫助自己好多。happy。very happy。発見の初とかですかね。係探索緊咯，即係探索緊未來咯。我覺得堅持係一啲咩啊？堅持我覺得係